大家好，Jackie。咁今日要講嘅係 Batman 嘅變種人啊，嗰個黑夜騎士歸來嗰個反派啊，好似真係叫做變種人啊。咁就係黑夜騎士歸來嘅變種人啦。咁呢度就係佢嗰個 setting 啦。其實個 body 咧就係灰色版嘅嗰個叫做亞當素體嚟嘅。咁就係即係之前已經開過箱噶啦，嗰個素體。咁你見到條牛仔褲啦，佢布料係做得好貼身嘅，後邊啦又有啲扣啦。咁其實呢個咧佢係做咗好多磁石嘅設計嘅。佢個頭咧本身就已經可以吸喺個頭度嘅。喂，係啦，將呢個鐵啊黐喺個頭度嘅，亦有呢個咯。不過我覺得個磁石唔係好大力嘅啫。咁你去調整翻喺個頭度啦。我覺得應該要再大力啲嘅，因為我覺得吸得唔係咁實啊，好易甩啊。咁但係都足夠嘅。係啦，兩條鏈啦。就勾喺佢嗰個褲嗰度嘅，咁都係呢度勾落去啦，一勾落去啦，咁都幾實淨嘅兩條鏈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兩個手帶咧就要自己裝上去嘅，佢唔知點解幫你裝埋。咁跟住最正嘅係嗰兩粒鏈啦，即係乳頭啦，我哋廣東話叫鏈啦。兩粒鏈咧就係磁石嚟嘅，就黐喺佢個胸嗰度嘅，即係呢個乳頭嘅位置。一個兩個磁石嘅，我覺得個磁石就唔係好實嘅，我諗要再實啲嘅應該。如果唔係真係好易唔見，我覺得你不如補多俾個俾我啦。我覺得粒鏈係會甩咯，好機會唔見嘅。咁但係個樣就係咁黐落去嘅。跟住就俾大家睇下個樣啦。個樣就係其中第一個樣係咁樣嘅，個樣好似光頭嘅哭咁嘅感覺啦。咁佢可以戴一副超咯。呢副超就佢有3副多俾你嘅，我諗應該係驚你會唔見啦。係啦，預期啲眼鏡色俾3副你，咁點解鏈唔俾3個你咧？我就真係有呢個疑問啦。係咪一樣嘅？咁即係呢個就好似 Masco 咁啦，係佢先會諗係你有機會會唔見嘅咁嘅，佢真係有學到呢個傳統啦。跟住一個係擘大個口叫啦，有晒個牙齒啦，嗰個頭都係做得幾靚嘅個質素，成個漫畫陣味都出晒嚟嘅。我覺得 Marv Toy 咧係捉得好好嘅，做呢啲樣。跟住一個係笑樣啦，但係我覺得個樣係好似哭嘅咁嘅，即係佢綠巨人咁嘅。咁呢個笑樣咧都 OK 嘅，做得係。咁佢係光頭噶啦。全部都係磁石嘅。好啦，跟住佢有個火把啦，就咁樣嘅，有個火係膠嘅啦，咁樣連開咗啦。咁個火把個上色都幾好嘅。咁跟住就俾嗰個火嘅膠件你啦，即係呢個係佢通常嘅一個處理嘅模式啦。跟住就有一個生咗鏽嘅鐵通咧，都有上色嘅。咁都係佢嘅武器，因為佢唔多嘅。跟住仲有把刀仔啦，刀仔係有上色嘅，放大少少先。個銀色係上得唔錯嘅，亦有細紋嘅。好啦，就唔係咁多嘅配件嘅啫。咁手型我覺得唔算多啦，拳頭有一對啦，跟住有一個咧係一啲拎住人嘅。抓住人嘅手啦，跟住有唔同角度嘅，即係呢一對啊，係啊，抓住人嘅手，唔同角度嘅。咁跟住有一個咧，就係拎住武器嘅手，同埋拎住火把啦。咁但係佢唔係
全部都係有舉手指去拎嘅。咁冇所謂啦，佢都係拎刀仔啊，或者拎火把啊，都可以咁拎住把武器嘅，咁都好百搭嘅。雖然我覺得你應該做多一個係就咁揸住嘢嘅拳頭啦，咁佢就冇嘅，有少少即係軟式啦。咁手型真係唔多嘅，呢度都係拳頭一組啦、2組啦、3組啦、4組嘅手型嘅啫。可動方面啦，咁個手啦就一向咧，我覺得佢咧呢個亞當素體有個問題嘅，個蝴蝶關節係比較差嘅。佢如果做呢啲嘢咧，其實應該要做一啲伸出式嘅蝴蝶關節嘅，咁佢都係通常都冇做嘅。咁變咗佢係有嘅，少許咯。夾胸其實呢個位係頂住啦，冇辦法，佢最多係90度舉手嘅啫。咁始終啦，不過啦，呢個變種人其實得 Masco 買過嘅，咁 Masco 已經玩到呢條褲散晒㗎啦，好似佢係做皮褲嘅，條褲已經爛㗎啦。咁佢就做咗條黑色嘅牛仔褲啦，咁就擺明個質素冇咁易爛啦。咁舉手啦，向下啦，跟住雙關節嘅，咁係普通嘅雙關節啦，咁會一樣個問題，肌肉會頂住啦。咁佢冇咗一啲新嘅單軸關節等等啊，去提升佢個可動啦。咁跟住腳手啦，有一個可動啦，咁樣嘅，咁但係都舒服嘅個可動，扭落去都鬆緊度都 OK 嘅，向後啊，基本嘅動作都做到嘅。咁跟住扭啦，條腰咧可以去到呢度咁多嘅，未到90度嘅，但係都 OK 啦。向後啦，都露咗個罅位出嚟嘅。如果向後咬嘅，不過左右兩邊就 OK 嘅。係啦，你睇嗰粒呢度，覺得真係會跌咯，粒奶頭、乳頭。喂，你睇，勉強啲，我覺得你應該俾咗幾個我，放翻上去先。OK 嘅，小心啦！如果可動嘅時候，跟住踢腿啦。佢其實咧成日都將啲為咗做得更加貼身咧，佢啲布料做得實在太繃緊啊，好容易即係會可動上咧就會即係棘住，同埋會扯爛咗條褲啊，所以要小心啲嘅。咁好明顯下膝好吉啊，就係一個雙關節嚟嘅。咁咧條褲因為佢做得好繃緊啊，所以咧擘大壓腿咧就唔係太好嘅。係啦，咁多嘅啫。踢腿咧都可以甩咗添。係啦，踢到嚟90度嘅啫，跟住有接地咧，咁樣嘅隻腳有接地，咁個可動就大概係咁樣嘅，我覺得係一般嘅，係靚仔嘅，但係成隻嘢都係啦。咁跟住呢個比例方面啦，佢就係一定高過 SHF 噶啦，咁佢都係夾翻佢自己系列嘅啫，比較即係高大啲嘅1:12嚟嘅。咁最後啦，值唔值得大家買咧？喂，我覺得係靚嘅，做得非常乾淨啊！雖然我覺得個可動對比而家今年其他牌子出嘅可動，即係再誇張啲都有啦。咁佢真係唔係好悶嘅，真係好勁嘅。佢都係一般嘅雙關節咯，合理嘅可動咯。咁嘅佢係繼續係做得好乾淨，同埋布料係做得好繃緊啊。所以即係睇起上嚟係幾舒服同埋幾靚嘅。咁同埋呢個角色，話晒都係即係黑夜騎士歸來嘅其中一個大嘅反派啦。咁其他角色都近年有好多創出啦，包括入邊嘅羅賓啦、超人啦，係啦，係爭神奇女俠嘅啫咁嘅。咁呢個反派都係經典，佢即係做咗小丑啦，小丑都有其他創出啦。不過佢啊應該未出小丑啦，係啦，因為如果布衫另一間出嘅係 Joe Man Toy 啦，咁都覺得唔使買啦，垃圾嚟啦咁嘅。係啦，咁坦白講咧，佢係真係為，如果以而家即係你要買新啦，你唔好追翻舊嘅 Masco 啦，除非 Masco 玩再版啦。呢排嚟 Masco 咧，黑夜騎士歸來再版咗啦，係啦，好難講嘅，佢都係諗住追翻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以而家要玩到嘅質素唔錯嘅 Masco， 可能做都未必追到嘅。咁呢個嘅 Muff Toy 嘅
exactly 係你嘅選擇 best choice 之一啦，咁樣嘅。咁嗰啲鐵鏈都幾好嘅，嗰個磁石嘅設計我覺得係醒目嘅，磁石鏈頭係幾醒目嘅。咁但係就即係個磁石鏈頭應該俾多幾個你咯，因為我驚真係會唔見啦。咁同埋磁石係爭啲，我覺得唔夠力嘅，佢做得係應該要再大力啲嘅，吸力應該再勁啲，應該係會再好啲嘅。咁基本係咁多。我係 Jackie，繼續講1比12、1比16嘅腳嘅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